喎，得唔得啊你？哇，好逼啊！唔係呢邊，唔係呢邊呢邊叫船。第一層有冇印仔？咦，嗰個係咪印仔？弟弟救命啊！呢邊出，呢邊出。喺上一條片介紹咗呢一間性價比好高嘅酒店。個自助早餐我砌到好似 Muji Cafe 咁啊！名古屋呢，我都係第一次嚟，一直以為個06賽車場係喺名古屋喎，原來係喺三重縣，終於搞清楚啦。後面嗰個唔係佢嚟嘅。喺4日市，大概揸30分鐘呢，就可以到達06賽車場。好型好型！到啦，我哋到咗06賽車場。佢頭先係有問到係住酒店定係就咁入嚟玩嘅，應該係有分。1100足全日，好抵喎！係咪左邊呢啲啊？睇翻啲資料，原來住酒店就可以免費泊車。我哋揀咗返學返工嘅平日過嚟，所以呢，暫時睇係好少人。買最貴嗰個入場門票就可以全日任玩。我係臨去到門口先係 K 碌即買即用，入場之後會俾咗呢條手帶。工作人員會認住呢條手帶，你 show 俾佢睇就任玩㗎啦。如果想學踩單車嘅小朋友，呢度仲有個踩單車教室㗎。我真係有電喺度喎，你試下，係咪？呢度啲遊戲由3歲開始去到大人都一樣有得玩。你睇下佢哋仲有得變裝，玩得幾開心。Hello， 咩嚟嘅？佢幫人影咗張相，你去到嗰個嘢就可以影相，即係可以攞翻張相，係咪啊？但係要俾錢。係。最後你會發現每一個遊戲都會有一張。平時睇嗰啲賽事就喺呢度。真係好正啊！我唔識嘢嘅喺現場都覺得好 high。激感 area， 試試佢先。見到有個呢個唔可以拍片啊，因為要放低晒啲帽啊、眼鏡啊、電話乜都唔俾帶。激感嗰邊全部唔俾帶手機啊，所以我唯有影下人哋啦。你話頭先嗰個電單車過山車好正，好激啊！好激係嘛？使唔使再玩多次？驚啊，係咪啊？喂，呢個真係要玩啊！呢個係另外一組買咗飛㗎。你如果都好想好似我哋咁樣喺呢個 F1 賽道嗰度奔馳呢，就要另外上網買飛啦。呢一張 data card 一陣就會記錄大家嘅成績㗎啦。
いいですか？可以加速嚟啊！可以可以啊，你試啊，你自己試啊。冇得過。それじゃあハンドリングテストをやってもらう。連続6回左右にハンドルを切ってみてくれ。哇！你應該喐嚟喐去嘅。叫我練習一下。係咩？但係人哋冇咁樣喐。唔係佢啱啱。OK。ハンドリングデータはバッチリ取る。ちゃんと4速まで素早くシフトアップできたかい？引き続き周りのマシン。好動大反應。哇，好正喎，奶奶。好凍啊，係嘛隻手？得唔得啊你？好凍咯！快啲！嗰邊！可以同個仔一齊飛車，真係今生無憾啊！好正啊！完成。因為你停啊。我怎麼都偏嘢添喎？睇下。睇埋弟弟。咩事啊？你咁差嘅？你又唔你咁差㗎？你哋啦。喂，你都係啦。邊有咁差嘅？假啊！完全唔得。因為張相真係太有型啦，所以呢，就算1800yen勁肉赤都忍唔住買咗啊！咁啱呢，喺呢一間餐廳食嘢嗰陣時，竟然全場都聽到廣東話，好神奇啊！個味道呢就好似叮嗰啲意粉咯，但係你睇下個景先啦。啲風景真係不得了，啱啱跌咗呢隻戒指，跟住自己睇翻啲相呢，真係喺個高卡嗰度跌嘅，跟住翻轉頭真係揾得翻啊！好神奇啊！喺日本唔見嘢呢，係90%揾得翻，好彩個仔幫我做翻譯，唉，好舒服啊呢度。未走已經想再嚟多次啦，因為一日真係玩唔晒啲景點。哇！就嚟掂地。我攬住佢，可以游翻啲泡沫啦。哎呦，飛落！好遠喎，應該唔會喺咁遠嘅。我見到啦，喺嗰度啊！係咪啊？啱啱有隻蜘蛛啊！係咪要撳啊？搞掂！哇！好驚啊 ！OK 啊，呢啲哦。好玩呢！好搞笑啊！9至12卡係倒轉㗎。不過你都勁，如果9歲玩到國產車，點會啊？小學玩緊嘅。正喎呢個！喺橫濱咩龍啊？八景島嗰個迷宮咧拆咗啊，跟住咧竟然喺呢一度遇得翻佢啊，超好玩！仲要有垂滑梯，呢個係升級版啊，比起橫濱八景島。機内4階、ホール5階にあります。秘密のスタッフもどこかにあるの
哇，好逼啊！哎呀，靚靚等埋啊！靚靚等埋媽媽。唔係呢邊，但係已經要上㗎啦。使乜揾印仔啊？係啊，我哋第一層有冇印仔？咦，嗰個係咪印仔？你話邊個識㗎有啊。 ？For you 啊呢個得啦，第一層整好啦，係咪 For you 啊？仲揾下先。呢個回程嚟㗎。哦，你迷失。媽媽太肥，轉唔過。哇，好靚啊！揾到啦！其實你行下。試下嘛。係。行呢邊啦。啊，但係我唔見咗點算啊？哇，咁多 strawberry。呢度 give up。哇！呢個迷宮堅啊，呢個真係迷咗而家。哇，咁多個鎖。睇下呢度裏邊有一個係啊，呢度。好有人喎，後面有人喎。邊度啊？呢個姐姐呢度咯，係咪要穿嗰啲一西啊？我俾人鎖咗啊！啊！爹哋救命啊！呢邊出，呢邊出。A 定 B 啊？要答問題啊！ B 啊，你係 B。要答問題啊！喺呢度行過咯喎。係喎，頭先條路嚟嘅喎，即係頭先要揀 B 啊！而家第幾層啊，老公？哇，我都冇摸。啊，呢個嚟嘅咩？望摸嚟嘅。哇，仲有好多個人，係我最愛食嘅茄子啊！有個茄子啊！揾到啦，係喎。喂，真係要唞下氣啊！玩到出晒汗啊！呢個係咪最尾一層啊？哦，Suika， 推開呢個西瓜先可以入呢度。可以走啦。好嘢！呢個係秘密嘅印仔啊！就揾到啦。係啊。好，我哋係咪終點要喺上梯嗰度落翻地下？要卡塔打卡，係咪調轉到盡嘅？哇，20幾分鐘得咗喎你。睇下個叻樣先。搞笑啊！個 mon 睇到你落到終點先可以再下一位啊！如果個姐姐唔喺度，我真係一腳伸佢落去啊！超好玩嘅水果迷宮，唔使30分鐘搞掂。好可愛啊！尷尬啊！大人都要揮手啊！好靚嘅風景啊！玩完個迷宮真係好攰啊！坐呢一個蝸牛呢，欣賞晒全個園嘅風景，呢一個安排真係好好啊！呢個蝸牛欣賞風景嘅一路。哇！
行程接近尾聲，再玩埋呢隻小蜜蜂。呢個風景真係好靚啊！好彩趕到尾班車，最後一個遊戲。哇！呢個之後有新嘢喎，好快開咯喎！呢個風景不得了啊！日落，好靚啊！其實都只不過係4點半，不過呢度就閂門啦。我哋仲有好多遊戲都未玩啊！唔緊要啦，下次再嚟啦。突然間有間好有型嘅 gift shop。呢個盒幾靚，好得意啊！仲要係日本做，買。喺呢邊名物松板牛嗎？買呢個。喺回程嘅時候，我哋隨便入咗一間燒肉店，因為見到有位泊車。點知呢，又幾好味喎！用炭爐燒嘅燒肉係特別香㗎。ผักข้าวปุ้น好濃啊啲牛味，好食好食。呢個可能可以包嘅。今日就分享到呢一度啦，唔知你哋鍾唔鍾意呢條影片呢？如果你鍾意睇呢類影片，記得留言話俾我哋聽啦。